嗱，呢段新聞報導咧有啲快嘅 ，OK， 咁唔知道大家 get 唔 get 到啦？大概係講緊咁樣啦，喺一個科羅拉多州 ，OK， 有一班非法移民係嚟自委內瑞拉嘅黑社會分子，喺舊年11月開始，其實陸續不斷有嘅，係佔領咗你成棟大樓 ，OK， 好啦，用槍用刀恐嚇勒索。中心之父我嚟收租喎，將霸人嚟嗰個大樓我嚟收租嚇，咁啊或者嗰度講我人哋同佢分一半，如果唔係咧就恐嚇殺人啦、吉人啦。嗱、去到咁樣嘅環境，去到咁樣環境，嗱呢啲新聞我係 fact check 過，好嘅，竟然係冇事，竟然仍然係當睇唔到，竟然仍然係用法律程序。軍人去咗邊？警察去咗邊？喂，你去到咁樣嘅呢啲事，你如果講出嚟，你會話喂，係咪發生喺屌你老母南美啊？大陸都唔會啦，中東啊，黑手黨意大利唔撚係啊，喺美國啊，喺屌你老尾，你要跟住我睇翻去到嗱，一群從邊境入嚟嘅委內瑞拉黑幫。武裝佔領了科羅拉多城鎮一座公寓大樓，將它作據點，然後那個據點，他們的據點，然後開始敲詐在那裡的美國人 OK 那裡的美國那些居民呢，其實就已經個個上 X 度講，又去報警了，沒用，為什麼沒人管啊 OK， 因為這一班呢是非法移民，現在呢這樣說呢，即是非法移民呢分分鐘係比黑命貴咧，喺今年十月嘅美國選舉之後咧，係更加對有啲人嚟講更加有用。Okay. 好啦，加州上個禮拜啱啱通過法例，俾$150,000俾非法移民去買樓做首期。Okay. 即係呢個世界上可以去到咁樣。而你最大鑊就係咩咧？委內瑞拉咧，大家知道委內瑞拉咩環境咧？在過去三年是清空了60%，因為收水的疑犯 的囚犯，那60%的囚犯呢就是現在去了美國的非法移民，其實還有很多片的，我沒有單到下來播的，就有持槍流程，那為什麼呢？ OK， 你們去想為什麼，你說喂我要收移民來投票給我，就收移民咯，我要俾非法移民投票，咪俾非法移民投票？點解會委內瑞拉馬杜羅政府會清空監獄一大班60%+嘅人？然後呢班人又唔知點解冇話係政府送你過去嘅，好公然地就行咗過嚟美國。而家武裝佔據咗最少我所知三棟大樓喺科羅拉多州做據點，甚至乎用刀刉傷過一啲唔肯同你合作嘅當地市民。喂，警察去咗邊撚度啊？你然後呢，嗱，你呢啲片呢係仍然會，如果喺美國度呢係仍然會俾人哋去 broad 啦，去話你係 fake news 啦，話你種族歧視，話你種族歧視啦，我到而家都答唔到我，你支持民主黨嘅朋友，包括歐嘉倫嗰啲，你答我點解個移民政策咁得意啊？喂，我啤你去抽6卡咪好咯，戇鳩，你去申請，喂，我申請嚟美國，我要俾$100,000嚟投資移民咪好咯，戇鳩，我行過就得啦，我仲有$150,000攞。喂，我狠啲嘅，即係我未必我未必夠狠啦。喂，我屌你，我派條撚你個南美佬啊！我一樣就拉幫結派，屌你，我搞最大黑幫喺嗰邊，唔撚得咯。你西班牙裔就得，屌你老尾，或者嗰啲咩拉丁類裔又得，南美洲去邊度咁樣？所以我話咧嗱，今年美國大選後內戰機會咧，點解我覺得係真係我冇得計數啊？好高，因為。有左派嗱，首先咧，如果去到咁樣嘅嘢，我又睇住，我真係咪覺得屌你老母？你真係覺得美國即係而家好多我哋啲網友啦，即係嗰啲好撚驚啊，好驚何錦咪會贏啊？啲民調又覺得咁，大家咁點啊咁勁？但係我真係覺得正常嚟講，特別係呢啲咁樣嘅南州啊，喂，無論你把口點講，你點會投對家？即係點會投俾阿何錦麗啊？所以正常嚟講咧。阿Trump係冇得輸嘅，唔係因為阿Trump好啊，係你實在做得太離譜，包括加州，
包括加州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，你有啲人又製造個咁大嘅仇恨，咁撚仇視，你唔知點解？你問下麥當娜，你問下，你問下梅麗斯翠寶啊，佢哋係唔知點解佢咁憎阿 Trump 嘅。嗯，你講唔到原因出嚟嘅喎，就真係就係憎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咁憎佢，而結果呢、這個被認為有種族歧視、有通俄、又玩女人嘅人當選咗，呢班友唔喐手，淨係呢一班難民武裝嘅喎，有 BLM 嗰扎咧，佢仲唔出嚟搞嘢 ？BLM 未必出嚟啦，屌你老尾！你要傾掂數，你再有咩在數俾我？嗯。好啦，如果你又出嚟咁點？喂，咁真係內戰嘅喎。又或者如果繼續係咁樣？因為而家咧，好似我今日睇報道啦，賓夕凡尼亞州嗱呢、這個州法嚟噶，賓夕凡尼亞州嘅法官4-1通過法案，就係、是、所有日期錯、時間錯、簽名錯嘅郵寄選票不能退，一定要 count。黐線！通埋通過埋法案，呢個係乜嘢？係賓夕凡尼亞州嗱，賓夕凡尼亞州搖擺州嚟噶，搖擺州嚟噶嘅法官。公然選舉舞弊合法的，跟住你哋又話：，誒、哎、法就係法，真係蕭生嗰啲啊，咁冇辦法啦㗎。屌你公然舞弊，你點能夠想像到？第一，仲會有郵寄投票；第二，日期、簽名、時間都錯嘅，都一定要 count。好啦，喂，另外仲有啊，啊嗱，而家起訴緊啊，阿里桑那州咧。有一個叫美國第一法律公司啊，其實我呢個硬譯啦，可能係 First Legal Organization， 我唔知咩嚟啦。起訴啊亞利桑那州等15個縣，點解啊？因為你15個縣咧拒絕將非法移民喺選民名冊入邊刪除。OK， 咁呢個咪係亞利桑那州嗰15個縣入邊公然違反亞利桑那州嘅州法咯。其實我真係唔明呢啲有冇好拗。你唔係先跌神，你點能夠可以投票咧？咪就係即離譜。如果係咁，我投唔投得票咧？我都唔知有冇拗。但係公然就係做緊呢啲嘢。啊，仲有我澄清下，科羅拉多州同佛羅里達兩個州。兩個州嚟嘅，唔好搞錯。OK， 好啦，即係你去到咁撚癲，我真係唔知仲講乜嘢。喂，好啦，而家賓州咁樣，真係賓州公然啊，啊話唔退得。嗱，呢個係每一個州法嚟噶嘛？我成日有個疑問，我又冇乜機會去問到真係好熟悉啊，即係啊聯邦法律嘅朋友。喂，譬如我係一個奉公守法嘅州咁樣啦，我好奉公守法，今晚我州法去做選舉，但係你呢一個州係唔跟嘅，譬如你會有非法移民，嗯，咁樣嘅，於是乎而你嘅選舉人票係好撚多嘅，譬如加州咁樣，嗯。影響咗你贏個大選，就選一個你哋選嘅聯邦總統出嚟，然後去加份埋我，所以我嘅即係如果唔係國防，即係我哋嘅州法老大，喂咁我真係反台嘅喎，咁係咪又係另外一個層面嘅內戰就會出現咧？你明白我意思啦？喂，屌你老母，我就跟足我哋即係個美國嘅憲法啦，係嘛？咁我州法定立一啲唔同嘅嘢，每一個州都有唔同啊嘛，可能你有郵寄，我冇咁唔緊要啊。但係起碼個基礎就係、是、喂。美國的 citizen， 美國公民啦，綠卡都唔得啊！正常嚟講，你美國公民先投一票啊嘛。喂，如果你阿豬阿狗，你都係投票。咁你諗下，如果個州可以俾15萬啲非法移民去買樓做首期嘅，咁你話正常卡車人有乜理由再投呢個政府咧？正常嚟講，係嘛？你行緊到咁撚癲，你真係冇網管㗎。嗱，呢啲你唔好以為我咩啊？嗱，最大鑊就係、是。屌你嗰邊啲啊主流媒體一樣去撳，跟住咧即係你真係咧嗱，譬如我 send 有啲人咧喂 fake news， 咁我當然啦。其實而家暫時咧仲係可以 detect 到嗰啲新聞啊，係咪用 AI 做嘅？遲啲係 detect 唔到嘅，我恐怕。好啦，唔認唔承認，然後為咗個咩啊？為咗你哋心目中嗰個所謂屌你嘅咪咩咩咩平等自由博愛。喂，當然呢個世界上係多撚魚啦，點會冇啊？我唔用歧視，我用睇法啊，係嘛？喂，有啲黑人跑步好撚叻嘅，我哋於是乎佢跑步好撚叻，佢跑九與五百，阿寶
武特咁樣，佢咪成為世界飛人，佢咪名成利就，屌你大撚把女咯，生結婚咯，冇問題噶。但係我唔能夠話你係黑人，屌你咁你明跑步唔撚得，你跑屌你十八秒，我都一定要你名成利就噶。嗯。左翼就係最撚戇鳩，就係佢追求嗰個結果公平啊。嗯，唔係機會。而唔係個過程公平啊。嗯。應該平等嘅機會。屌你咪喂個其實都好難絕對幾公平啊！就算即係盡量嘅啫，都係即係講真嗰句啊！我哋譬如我爹你喺度土生土長嘅，我要喺香港度出頭嘅機會，當然係容易過一個喺香港土生土長嘅印度人喺香港出頭啦。大家土生土長，大家都講廣東話、普通話，點解啊？就真係關個皮膚種族事㗎。佢可能佢都會成功。但是他付出的 effort 可能會比我多一些的，要多一些，但香港已經是一個好相對比較少的機會，即少這件事了，我們很接受的。你去西班牙去歐洲看看，屌你們，你去到已經這樣的情況，你還是要追求即夾硬來的，屌明明去考，喂考試讀書沒那麼好，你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，你都判輸的，包括你哈佛大學都輸了，但你現在還富裕還抗的，你還乜嘢抗啫？屌你老母閪！即係啲垃圾國家，所以我都話啦，唉，我真係希望話，喂，屌你老，我哋學咁咪要贏。嗯。我真係想睇，喂，我一定係東西，即係咩咩？睇世界大亂。東升西降，睇世界大亂。喂，你而家都大亂噶，唔諗大亂咩？你好似啲人好諗多分析啦，屌你老母又無能端端見阿咩咩咩布林肯啦，阿大大啊，跟住嗰個張乜鳩嘢啊，屌你老母張家添啊，唔係喎，張家添係唔撚熟俾我名。張家添。張家添係。咩？第二最愛啊！係即係 OK。咁個張乜撚嘢？張友俠啊！嗰個乜撚嘢啊？屌你！即咩咩副？係啊！中央軍委副主席啊！無論邊啲又會見埋佢。哇！好撚多嘢發生。跟住唔係拉鳩個孫文。屌你咁撚！喂，個孫文幾撚正喎？你有冇睇啊？有。喂，但係其實屌你有冇？你孫文好撚濕碎。唔好諗到咁撚複雜。只不過係而家嗱，不嬲都知你啲撚樣做啲嘢無乜傷大雅。不過而家咪喐嘢咯。美國佬，屌你咪啲咪之前跟你咪民主黨，屌你咪，即係而家喐嘢就係意思話唔好再嗱，起碼你唔好搞，唔好諗住我哋呢一排咩，特別係我同你講，因為阿拜登，我覺得佢可能會玩嘢㗎呢條老嘢，咁樣俾你夾落嚟，喺佢臨尾嘅總統歲月，佢再成半年總統做，你唔好講搞錯，佢仲可以做好多嘢㗎，我希望佢啊。屌出嚟踢鳩爆屌你老母臭閪學咁嚟，佢賴屎啦咩啊？佢賴屎啦，咁啊冇啦冇辦法啦，咁你周身屎，屌你老母個仔又咁樣，咁有咩辦法啫 ？OK， 好，咁啊聽日記得上嚟買嘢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